家呢，就係點樣可以呢，做一做嗰個你啲導航系統啦。嗱，因為通常呢，好多人呢諗住買咗嗰啲導航系統呢，嗰啲 GPS 翻嚟之後呢，就諗住就咁樣用啦，就乜都唔理啦。其實就唔啱嘅，因為點解呢？通常呢，你要買咗翻嚟之後呢，佢裏邊有說明書呢，就話咗俾你聽，你要安裝個軟件啦，再加埋呢，佢亦都要呢係登記你嗰個email address 嘅，因為點解呢？登記咗之後呢，佢會隨時隨地呢會提你嘅，因為通常呢，好多人呢用緊嗰啲 GPS 呢，就好多時就係譬如話你一買咗翻嚟用呢，用咗差唔多1個月2個月，開始呢，佢會越嚟越慢啊，差唔多用到半年啊或者1年之後呢，就更加好慢嘅。咁其實嘅原因呢，就係因為你冇 update 到佢裏邊所有嘅資料啦，同埋佢個地圖啦，所以佢會拖慢晒佢裏邊所有嗰啲程式嘅。咁所以呢，實質呢，就應該呢，平均呢，如果俾著我嚟講呢，我通常呢，就平均呢，就差唔多呢係1個月呢就會 update 一次嘅。咁有陣時呢，譬如睇下你嗰啲地方有冇改啦。如果譬如你見到路面呢，有陣時會改嘅即係地方啊，或者係改啲嘢呢。咁呢，我通常呢就會1個禮拜到啦，就會擺入去 update 嘅。咁呢，如果你譬如你買一個導航系統呢，最緊要嘅地方呢，你一定要睇呢有冇一個 T 字或者一個 M 字啦。因為點解呢？如果你有一個 M 字嘅話呢，佢永久性呢就可以同你去update 你嘅地圖啦。如果唔係嘅話呢，通常呢就要俾錢嘅。咁而家新一代嗰啲呢，嗰啲導航系統呢，佢比較上呢已經好多咯，都差唔多有個 M 字嘅。同埋有陣時呢，有冇發覺呢？如果譬如出去買個導航系統呢，通常呢佢哋會得個 M 字，冇咗個 T 字嘅。其實呢，如果你攞埋個 T 字呢，就會比較會好啲啦。因為點解呢？個 T 字呢，就係話for你普通嗰啲譬如你係出外，譬如佢嗰個導航系統會知道邊一個路面，譬如塞車呢，佢其實呢就跟嗰個電台裏邊嘅。咁如果譬如話佢有啲路好塞嘅話呢，其實呢，呢個導航系統呢會提一提你話你前面會好塞車啊，大概幾耐到呢，你就會塞住咗條路行唔到啦。咁你可以呢，就自動呢就會問你想唔想改路啦。咁有陣時呢，譬如話前邊真係好嚴重嘅道路塞啊，或者係撞咗車嘅話呢，佢都會呢自動同你改路呢嚟行㗎。嗱，如果你譬如你揀咗呢啲咁嘅導航系統呢，至緊要一樣嘢呢，你一定要睇清楚究竟佢裏邊呢有冇得插一張呢，就係嗰啲細嘅 SD 卡入去啦。因為如果譬如話你嗰部機冇得插嗰個 SD 卡入去嘅話呢，咁即係話呢，嗰個地圖就算俾你更新呢都冇用啦。因為點解呢？因為佢裏邊個位呢實質係唔夠嘅。因為本身呢，佢其實每一部嗰啲導航系統呢，佢其實裏邊呢只係俾到你4G嘅啫。咁實質呢，佢係裏邊嗰個容量呢係加大唔到嘅。但係如果譬如話你揾到好似呢啲咁嘅機咁啦，你見到佢裏邊呢可以插一張 SD 卡嘅話呢，咁即係話將來如果譬如話你update 個地圖啦，咁唔夠位嘅話呢，你插咗一張 SD 卡嘅話呢，佢直頭呢就將成個你 download 咗落嚟嗰個地圖呢，就直接入咗去張 SD 卡度嘅。咁其實啦，其實好簡單嘅。如果譬如話，哎呀，我唔識點樣搞啊，哇，好麻煩喎，要上網啊，又要揾嗰啲程式啊，其實係好簡單嘅。當你買咗呢一部機翻嚟之後呢，你將佢插咗入去啦，然後呢，你將佢插入去你嗰部電腦裏邊啦。嗱，當你插咗部電腦裏邊之後呢，佢會自動着機嘅。其實，嗱，你着咗機之後呢，嗰部機呢就問你 O 唔 OK 啦。咁你撳咗之後呢 OK， 咁然後呢，你就開始睇下佢裏邊有冇同你裝到個程式喺裏邊喎。然後呢，嗱，你睇下你嗰嚿嘢呢，就會話你而家要 connect 去個電腦裏邊啦。咁你要撳 OK 啦，係咪？嗱，你撳咗 OK 之後呢，佢下邊呢，其實而家喺度裝緊嘅。咁呢，嗱，就係呢一個呢，佢喺度同你裝緊啦，就裝緊你嗰個程式入去你嗰部機裏邊嘅。
當佢裝完之後呢，佢就會飛咗你嘅導航系統嗰個名，譬如話你用緊個 T 字頭又好，或者用緊 M 字頭又好呢，佢會自動呢就會裝咗入去裏邊嘅。唔到，譬如你插咗呢部機入去呢，而個電腦呢揾唔到佢嗰個導航系統嗰個嘅 server 出嚟嘅話呢，你好簡單啦，你可以去 search 個叫做 TomTom Update 嗰邊啦。咁去咗 TomTom Update 裏邊之後呢，你又揾翻佢個 product 出嚟啦。咁揾咗 product 之後呢，你又揾到 download for the window。咁我哋 download 呢一個 window 佢啦，咁然後 save 佢啦。大概佢要 download 差唔多3分零鐘啦。咁你如果 download 完咗之後呢，咁佢就會開到部機，咁就同佢呢自動就會 connect 埋一齊嘅。你就可以撳佢嗰個 download 嗰個程式啦，然後呢裝佢入去咯喎。咁你話係啦，裝咗佢啦。嗱，之後呢，你話同意啦，就下一步，再下一步，一路係咁裝入去啦。通常佢裝呢，就大概你預佢1分鐘到啦，有陣時就會耐少少嘅。因為佢裝嗰陣時呢，佢程式要睇睇你究竟你嗰部導航系統裏邊呢個程式係邊一隻款，咁然後呢，佢就會出一個呢係啱你類型你嗰個 GPS 嘅機嚟嘅。嗱，之後呢，你出咗呢一紮嘢啦，咁然後 OK 啦。嗱，出咗嚟之後呢，我所謂話呢，你要登記你嗰個email 啦，同埋你嘅 password。咁之後如果譬如話你係冇嘅話呢，咁你呢一度呢，就撳咗一個呢，就新開嘅 account 啦。咁你撳咗佢出嚟之後呢，咁你裝咗入去之後呢，然後呢，佢就會開咗你嗰個導航系統啦，就會知道你嗰部機呢究竟有幾耐未 update 過啦。咁通常呢，你譬如話你有個新嘅 account 呢，你就打咗入去啦。有咗之後呢，你上邊呢就跟翻你之前你登記嗰個呢擺翻上去呢，就完全係用到噶啦。咁記住喎，當你嗰啲導航系統呢，你一定要係差唔多你最遲極都要1個月要 update 一次咯。如果唔係嘅話呢，你嗰部機呢會越嚟越慢，再加埋呢，你開機呢會等嘅時間會好長嘅。因為我有個朋友呢，佢就係因為差唔多成年啊冇 update 到，咁由佢開機開始到佢出嚟嗰個好似呢個咁嘅熒光幕呢，佢差唔多等咗差唔多成12分鐘佢先撈到出嚟咯。因為你係之前冇 update 到啲嘢咯，所以我就係話，如果你哋買咗呢啲咁嘅機呢，你最好呢就係最少限度都要1個月同佢 update 一次咯，唔好話唔理佢咯。因為你唔理佢嘅話呢，佢嘅程式一來呢會越嚟越慢啦，再加埋呢，因為裏邊呢長期插咗嗰張 SD 卡入去，你唔運作唔用呢，你知道好多嗰啲電器嘢呢，譬如話你一唔用嘅話呢，就好易壞咯。咁你正常嚟講呢，即係你起碼都要俾少少佢自己喐動下啦，